喇叭。好啦，開始今晚嘅 True Love 群組啦，咁我哋有阿 Ruby 喺度啦， Hello，大家好。又有係咧一個好好條件，我覺得啊，你今日請嚟呢一位嘅你哋嘅嘉賓係啦，介紹下你可以。就係我哋嘅 Marco。係啦 ，Marco 係啦，外表都係啊，俊朗啊，眉清目秀嘅。其實我識咗佢好耐啦，佢係我哋咧朋友圈裏邊絕無僅有嘅單身，因為我哋啲朋友圈全部俾我搞掂晒噶啦，已經。係。咁啊，佢真係有少少棘住，咁啊睇下你要。即係咯，點解咧？係咯，又係啦，一表人才，跟住咧做嘢又好勤奮上進，跟住咧咁頭先傾落啦，咁啊係一位就係地產啦，就係商鋪租務啊買賣嘅 agency 啦，係嘛 Marco 咁啊真係單身啊嘛，係嘛？係即係連嗰啲稍為嗰啲咁日食飯都有，日食飯嗰啲有嘅，但係真係如果喺呢個狀態嚟講就係一個人嘅，咁啊維持咗幾耐咧？呢個單身，我諗1年到啦。1年到，之前係個長嘅嗰段關係。之前嘅關係長嘅。好，咁啊，講下少少背景啦，亦都咁啊係啦。你讀書就頭先都話原來咧你都係讀 media 嘅，係啦，咁啊曾經都係做過記者，跟住就後而咧就即係因為記者可能個傳統媒體啦，跟住就想係要可以即係搵多啲啦，簡單啲，跟住所以就做咗地產啦。係啦。好，咁啊上一段關係係拍咗幾耐咧？拍咗我比較耐嘅就係對上 long 啲嗰段感情啦，咁啊差唔多6年零7年啦，係啦。咁啊大概就拍咗6年零7年左右啦。咁因為嗰個女仔咧就唔喺香港嘅，咁其實識佢當日係唔知道佢係即係唔喺香港啦。咁就好快咁樣認識咗，跟住就開始咗。咁開始咗之後咧，咁佢就同我講話會唔會去探佢咧？咁我當時先至知道，原來佢係喺美國嗰邊嘅。佢識嗰陣時又唔講。係啦，即係識耐咗，佢原來係翻嚟香港叫做一啲 event 嘅情況底下識嘅。咁跟住其實佢就係嚟參加我哋嘅 speed dating event，跟住就識咗個前女友啦。咁咧識嘅時候，因為即係活動裏邊都好多人啊嘛，咁啊就了解咗，已經眼緣啦，各方面都 OK，咁啊。傾下之下就好快就喺埋一齊，成功配對喎。原來佢係喺美國 New York 翻嚟，佢都係即係你嘅 ex 都係參加呢個 speed dating 嘅，冇錯啊。跟住就成功咗啦，跟住之後先發覺哇 long 啲㗎喎，咁啊。但嗰時你哋配對冇講清楚俾人聽㗎。因為喺活動上面認識，大家就自由參加，嗰場活動都30-40人。其實佢登記話嚟嗰時有講嘅。登記嘅時候係啦，咁但係咧後尾佢哋交換咗聯絡方法，了解先發覺，咦，原來唔係海外留學喎，係海外居住喎，咁啊兩件事嚟噶嘛。有冇少少係一齊即係未一齊拍拖啦，一齊食飯啊？即係交往嘅時間咧，佢係有少少隱瞞咧，有冇咧？其實有冇刻意問嘅？因為大家可能喺生活喺香港啦，其實你都諗住嗰個人係會住喺香港啦，冇諗過原來佢係喺嗰邊讀書，諗住喺嗰邊做嘢，同諗住喺嗰邊發展。但係都好重點喎，呢個其實係啦，就係可能年輕人啦，即係講緊即係都6-7年前嘅時候已經冇深究啊。因為佢個前女友個樣，你前女友個樣咧又真係好靚女，又好靚麗。係啊。咁咧又係眼前一亮，好 sharp 嗰隻。就算講咗，可能都係一齊㗎啦。係咯，所以就有少少叫做充分咗頭腦啦吓，會唔會有少少咧？咁啊，因為而家已經係之後嘅事嚟，咁啊唔推算唔到之前嘅事咧。但係我覺得都會試下3年啊。6年咁滯，因為疫情嘅時候就飛唔到啦，咁其實就逼住之後分開咯。7年，你哋平均每一年係見幾多次咧？我諗都耐嘅，因為我自己本身飛過去都3-4次到啦。咁佢自己讀緊書啊嘛，咁佢成 break 就可以飛翻過嚟咯。咁佢翻嚟幾多次咧？又其實大概2-3個月就會見一次場嘅，大概可以見到1個月到啦。哇！即係2-3個月。嗰1個月就日日見㗎啦。日日見。哇！呢啲都係真係辛苦。真係苦戀啊！我覺得。係。咁啊，有冇諗過嗰陣時，即係喂？因為你同佢結婚，或者你去過美國住，跟住或者佢其實嗰陣時就冇諗過咁長遠嘅，係啦，冇諗過咁長遠。但係佢嗰陣時其實拍得熱戀嗰陣時咧，佢都提出過會唔會喺美國生活啊？咁我如果同佢過去嘅時候，可能結婚就會可以有綠卡嗰啲咁樣咯。佢就麻麻地㗎啦，翻嚟香港係咪啊？
咁香港嗰陣時嘅工作環境其實外國生活係即係好啲嘅，好難吞咗嘅。係啦，即係工時又會短啲啦咁樣。咁啊，跟住就咩事啊？係咯，大家都咁愛，係咪真係又唔結就分嗰啲咧？其實都唔係嘅，係因為疫情啦，我覺得係主要係因為疫情。疫情就成3年冇見，差唔多。佢都間中翻過嚟1-2次嘅，但係因為佢就算翻到嚟都要隔離啦，咁喺隔離係啦，咁變相嗰段時間其實係好難真係飛得多咯，最多1年都係1次到，打爛咗好多緣分。係確實係嘅，我諗唔止係緣分，係工作嘅崗位好多樣嘢係啦，打爛咗好多人嘅人生嘅直情嘅。確實，純粹喺呢個感情度，我覺得阿 Marco 係好專一，好堅持。哇！真係好難。嗰個毅力咧，我真係你知唔知飛一飛 New York 係15個幾16個鐘啊？好金㗎！即係淨係飛到懷疑人生嗰隻嚟嘅喎，所以佢係真係情比金堅咧，即係喺過去呢段年少無知啦。其實而家其實相對係即係疫情就不講啦，相對其實而家係少咗呢啲異地戀嘅。即係而家唔係一定話要去第二度讀書嗰啲人嚟噶嘛，係即係我哋個年代可能早啲就會好多啦，移民啊嘛嗰陣時。咁但係你就偏偏即係冇計啦，喺 speed dating 嗰度遇到個真係整定啊呢啲。咁但係其實一齊咁嗰幾年啦，即係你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係真係疫情，冇其他原因咯。主力係疫情啦，疫情咁係疫情係咯，見唔到。咁喺疫情嗰段時間就話不如散啦，定係唔係㗎？其實疫情就拖咗陣嘅，咁即係通翻關，其實又拖咗陣嘅。拖咗陣嘅，但係其實都冇實體 physical 冇見過嘅。係啦。係點解疫情係咪即係冇見到開始淡啊？大家都一來啦，大家熱情已經不在啦嗰段時間，咁跟住再諗住究竟發展方向，咁其實佢都唔係咁想翻嚟香港發展。好堅決㗎啦，好肯定㗎啦佢。但我又唔會話要求，因為我始終即係佢又唔係話即係我又唔想許下啲承諾，令到成件事變咗咯。係啊，咁我覺得都係自由發展啦咁樣。如果佢喺嗰邊生活比較好啲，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佢翻嚟，佢自己會想翻嚟噶嘛，就唔需要我話 ask for 一啲嘢咁樣。咁即係前景嘅問題咯，大家可係咯，跟住就不如算啦咁樣。係咁每一次其實去到譬如你飛過去好，或者佢翻嚟啊。一散即係要分開啦，未散嘅，即係要分開。你翻啦香港啦嘅時候，係咪好都係個心情好難過嘅？每一次都其實其實都係嘅，都會比較上難離難捨嘅。但係去到好痛咁樣嘅心喎。但係去到後邊就習慣咗啦，有少少係啦，因為都講緊個時間都唔短咁樣。好，我哋唞唞先，轉頭翻嚟繼續同阿 Marco 傾傾。好，嗶哩吧啦，開大喇叭。好啦，繼續同我哋今日呢位主角啊 Marco 傾下。Marco 咧就係即係之前咧就拍咗一個咧就都好轟烈下，我覺得7年嘅呢個 Long D 係啦，哇呢個即係唔係講笑，呢啲嘅異地戀咧仲要維持咗7年，都好犀利嘅，我覺得好強咯。係，我而家諗翻轉頭，覺得好強，唔相信勁啊真係。Yubi 就見證住啦，成啦，咁啊都係咪都係睇佢都係辛苦嘅咧？唔係啊，我初以為佢哋捱唔到咁耐㗎，係用捱嘅。散啦，不如就咁樣。咁佢又喺度，即係佢又會堅持。你有講過出口㗎？係啊，我同佢講喂，咁佢又唔會翻嚟，你又唔翻去，跟住個女仔又係咁扭佢，想佢過去美國同佢一齊生活，你又唔俾。其實個女仔都中意你嘅。係咯，你又俾唔到 commitment 人哋喎。咁佢又要等，你又要等，咁不如快快脆脆，一係就結婚嗱聲個攞個綠卡，乾脆啲係咪？一係就散啦，咁樣佢又唔捨得，所以佢又長情又重情重義就係咁解啦。係非常之即係難能可貴嘅，係咁啊！終於真係計埋而家散咗年幾啦。咁其實都8、9年前嘅事啦。即係如果再嚟俾你一次，又係咁樣，有一個人去第二度做嘢嘅，今次未必係住啦。你仲制唔制咧？異地戀，我會再諗一諗啊！呢個會慎重考慮咯。係真係辛苦喎，真係辛苦係啦。不過又係因為有個咁嘅經歷，你先會覺得唔會再咁樣去選擇咯。但係如果再即係去翻之前，會唔會再咁揀咧？都真係一個問號。其實都好多呢個猜疑喺度，即係你異地戀啊，唔多唔少，即係唔係你懷疑佢，就可能佢懷疑你，有冇發生過咧？我都會有少少疑問嘅，因為始終一個人喺異地咁，大家係啦，咁究竟會係點咧？都會有陣時有問號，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即係我自己就會多好
打 FaceTime 哦，你自己開俾佢主動，我叫佢開，係啦，我叫佢開，係啦，仲要有時差咧，有 jet lag 咧，係啊，時差12個鐘，係咯，即係因為好容易聯想就係喂大家話啦，係咪先？你叫佢開或者佢叫你開都係，即係7年入邊唔通佢完全零同一個男仔食個飯飲杯嘢都冇係咪啊？你唔會啦，7年你都唔會冇同個女仔食個飯飲杯茶咁樣係咪啊？其實一定有噶嘛，咁所以就有呢啲嘅即係差異喺度嘅，咁啊就辛苦啦呢一方面。冇錯啊，我仲記得有一次咧，佢喺New York 飛翻嚟啦，咁係上飛機之前就已經盲腸炎係咪啊？定係上到飛機開始痛啊？其實總之係前一日已經開始痛啦，即係搭飛機前一日開始痛，嗰陣時仲未知咩事。未知咩事？係啦，係15-16個鐘飛翻嚟之後咧，翻屋企瞓咗一陣，都覺得有問題，先去睇，先至知道原來係盲腸炎咯。係咯，哇，痛咗咁多鐘啊！佢係盲腸炎喺部飛機度熬咗10幾個鐘。好嘢喎你！我咪唔知嘅，因為嗰陣時係完全唔知。但係你都好痛噶嘛？好痛係啦，以為係腸胃炎咧。你有機會穿嘅喎，哇！穿咗你大件事啊！10幾個鐘頭有機會穿㗎。係冇錯啊！跟住之後落到機，跟住之後我哋啲朋友知道，你快啲去醫院先啦，咁樣佢都翻屋企擺低啲嘢先，應該喺屋企踎喺度，即係真係好。哇！真係慘喎！你係即係同完，即係你美國翻嚟啊嘛，自己一個飛翻嚟啊嘛，個心情已經曳㗎啦，係咪？仲要入醫院即刻。跟住後尾入醫院，跟住佢仲要喺個 group 度同我哋啲 friend 講：喂，而家即刻要做手術，盲腸炎，因為已經真係發晒炎啊嘛，咁樣。跟住我話：哇！你捱10幾個鐘，真係愛嘅力量先至可以令到你。捱到啊！堅持，冇死啊！冇，你冇選擇啦，去到已經。但係下次飛緊機有乜辦法啫？但係呢個月後有飛啊嘛。咁啊，有冇影響工作咧？呢啲咁嘅長途賽？其實咧，因為以前做間公司係 local firm 啦，咁就相對上自由度係大啲嘅。咁多多少少都有少少影響工作上嘅嘢嘅。但係因為以前就比較上自由啦，咁就會好啲咯。但係如果相對上而家就難啲啦。就會有影響啊！就會有影響。影響係邊個位啊？因為你請嘅假會長啊嘛。因為以前我飛親過去都差唔多1個月，咁我其實本身假可能得10零。咁啊，其實你真係你其實又係 low pay 啦，一來 low pay，二來即係公司都覺得哇，你走成個月咁樣咩事啊？咁但係你唔又係喎，你飛10幾個鐘一轉，你冇理由去5日咩？係啦，確實係。真係唔掂啊！你 jet 咧都未調到，就已經要飛翻嚟啦咁樣。咁啊跟住就係啦，咁一齊咗。咁另外有冇話即係有時除咗工作睡眠質素應該有影響喎，因為你時差會唔會咧？其實如果飛去嗰邊嘅時候呢個人都係習慣唔到嗰邊嘅，因為咁啱美國個時間係一個 flip 倒轉嘅，係啦。咁所以你都會有3-4日甚至1個禮拜係會嘔下，跟住自我調節翻，跟住就。可能個零禮拜後就會好啲。但係你又就算喺香港都好啦，咁調翻轉嘅，幾時揾佢或者你可能同佢傾電話或者個樣，又搞到你好唔夠飯好夜。係啦，都會去到凌晨2-3點咯。咁大家都辛苦，對方都辛苦。係啊，佢凌晨2-3點，等於個女仔嗰邊下晝2-3點啊嘛。咁通常你就去咯。互相就咯。即係佢都有互相就佢都有。即係佢都有時間。即係佢夜晚嘅時候，我咪朝頭早翻工嘅時咁樣咯。係啦。何苦咧？真係好痛苦啊！真係呢個苦戀。苦戀注定難。所以而家俾你再嚟一次都係冇啦，真係。係啦，如果你會唔會有咧有個少少陰影係，即係每一次就算喺呢年紀啦，可能識嘅女仔或者成都會好快會問佢：咦，你係喺香港，即係好快了解嘅人係咪香港嘅 base 咧？都盡量會了解下佢個 base 喺邊度嘅，同埋而家年紀大咗啦嘛，始終即係講緊10年前咁。如果以前細個就冇所謂啦，咁而家嘅話都會了解下佢背景多少少，究竟佢係咪長期喺香港咧？空中飛人都爭啲嘅會係。冇錯，所以都係辛苦噶啦，真係。所以你都影響你而家個擇偶啦，係咪咧？而家唔會揀 long 啲咯，我諗會好自然去，唔知去咗個位就可能會唔會問埋，即係你喺香港做嘢即係唔知咪了解埋即係住啊，咁你有屋企人咧咁樣，其實一聽到有啲屋企人喺晒加拿大咁樣，又會擔心噶嘛，咁而家就希望係咪即係都揾一個所有嘅根基。你冇諗過移民嘅好似係咪？暫時唔想移民，因為係啦。Marco 一個好傳統嘅男仔嚟嘅。好，轉頭翻嚟聽下阿 Marco 而家嘅擇偶條件係點樣咧？冇錯。好啦，翻到
anyway 呢一次咧，我哋就一齊咧要了解下 Marco 咧佢個而家個擇偶條件係點樣啦。因為經歷過咁長時間嘅苦戀，又飛嚟飛去，多多少少都有啲陰影嘅。7年啊，真係7年之癢啊，又係咁巧揀呢個7年散嘅又係。冇錯。咁你而家咧，你而家會影響到你而家去認識一個女仔啊咁樣？你係啦，你而家擇偶條件係點樣先？我就唔會揀 long 啲啦。首先，即係佢起碼係 base 喺香港先啦。咁跟住，即係就算頭先講嗰啲，比如爸爸媽媽佢哋本身係加拿大大嘅，不過而家翻嚟香港做嘢，嗰啲都驚驚地咯。睇下佢想唔想喺香港長居發展，但係嗰啲有影響力噶嘛？突然間咁阿媽 call 佢翻去，係爸爸咁唔係好舒服咁樣，我要翻去啦咁樣。咁會慎重考慮，但係就唔會抹殺咗呢個可能性。不過有時好難講啊。佢遇到嗰個話真係好啊，又即係話又對自己好，又啱啊，又靚咁樣。有冇辦法嚇？希望即係唔會啦。係冇錯。我勝利歸言咁啊，做即係你係有一個，亦都係一個地產嘅 agency 啦。咁啊，忙唔忙咧？你份工其實？其實都忙嘅，因為本身你都要好努力去聯繫啲業主啦，同埋聯繫啲客戶。咁特別我覺得地產好勁嘅，無論係你幾多點咧，你好多地產鋪咧，係都係凌晨2點，入邊都係有時都會仲喺度開緊工，做緊嘢咁犀利嘅。咁 Marco 又好勤力㗎，跟客跟得。你係咪都係嗰啲嚟嘅？即係我就好少少，因為本身係專注喺商業嗰邊，咁通常就。就算係私底下，可能啲老闆會凌晨會 message 你啦，但係自己即係公司就其實都會係有個時間閂門嘅時間。好啲，即係如果租嗰啲咩住宅嗰啲就真係嗰啲，就會可能係不夜天都有機會，相信。因為好似即係做自己嘢啊嘛。咁你都係固定嘅，翻工時間幾多點到咧？通常都係即係9至6啦，但係就唔會咁準時走嘅，通常7、8點。使唔使應酬嘅咧？應酬就視乎你同個客戶嘅關係啦。咁通常你都會可能會約下個客食飯啊咁樣咯。因為啲鋪王噶嘛，梗係有人好中意買嗰啲即係少嘅應酬都係。我自己就少嘅，但係都會有嘅。係啦，好 OK。咁啊，而家擇偶條件除咗唔好喺即係第度生活啦，咁啊香港人啦要一個真係喺香港住嘅。係咪要肯生仔？都係嘅。最好啦，如果唔係就不如結婚。好傳統，好好啊！但係呢個條件生幾多個先？一個好字咧最好。哇 OK。其實好多女仔聽到好中意㗎，即係你證明咗一樣嘢，你係肯顧家啊，孭起頭家，係啊，呢啲人啊嘛。啲女仔最驚就係男仔啊，唔結婚又話唔生仔，又話冇腳嘅雀仔咁樣，最驚呢啲啊嘛。咁如果即係唔結婚就唔需，即係唔生仔就唔需要結婚啦。調翻轉我會咁。你個概念係咁嘅。好傳統喎，真係非常之傳統喎。咁咦，如果係咁嘅話，你揾女朋友年紀唔好得太大喎，2個喎。其實如果而家望翻轉頭啦，聽啲朋友仔咁講啦，其實女士最好可能後生啲就會對於生育方面係有個比較好嘅優越條件咁樣。冇錯，即係3字頭咁咯。係啦，或者再係啦。你今年幾多歲啊？你就踏到4字㗎啦。哇，快！啱啱40啫。未過埋生日。仲未過添。係啦，過埋生日就40。都係適婚年齡啦。適婚年齡咯，咁啊。所以係啦，所以第一啦就個年紀方面啦，同埋你又要最好就要肯生小朋友啦。但係以你交往而家呢個年代啲女仔係咪都會好嚮往有自己小朋友咧？我見到有啲女士部分咧，其實佢就唔特別自己朋友啦，都唔使講話識嘅女士，特別朋友啦，其實有一部分都冇生小朋友嘅。係啊，多咗，直情講咗話唔生添喎。佢哋就話睇定啲先咯。2字頭都話唔生嘅。我哋dating 公司咧就有而家係多咗成功個案唔生小朋友，我都嚇親有啲，因為咧通常咧我哋咩年紀多啲嗰啲係？咩年紀都有啊，譬如有啲27、28歲喺度揾到喎，咁啊先生35、35、36咁樣啦，咁通常拜年會同佢講，哎呀今年咩啊有小朋友咪得順帶問下啦，咁你都結咗婚啦係咪？哎呀我哋唔諗住有啊，多咗，反而我哋因為我哋公司10年啊嘛。之前咧係真係好多都係結婚之後好快就生 BB 1個2個，跟住收。近呢10年係會有，係啦，多咗呢啲諗法。咁但係近呢2年啦，即係疫情後啦，有啲時間啦，啲成功個案真係多咗，結婚都有嘅，但係話選擇唔要小朋友嘅人數就真係多啲。咁如果3字頭咧，譬如而家係30幾歲，可能會唔會又生小朋友意欲大啲咧？睇定啲先咯，同埋話如果係好啲嘅，會好少少嘅。係啦，同埋話如果要生喺香港生嘅話，又真係要再諗諗。我又覺得，咦，
大家好似有個轉變啊個諗法。係咁啊 ，Marco 就要搵一個咧，即係啦，生小朋友啦嘅女朋友啦，跟住但係就使唔使話即係佢自己有要自己嘅事業啊？定係唔需要啦？你要生小朋友都預咗養埋佢做，即係一結婚可能都做少奶噶啦。其實因為香港呢個經濟環境，我覺得最好都係公一份婆一份，即係我又未有去到咁強嘅能力，可以即刻全部100%照顧晒女方咯，係啦。咁但係佢可以輕鬆做嘅。輕鬆做係啦，即係我自己期望開頭大家事業上大家都即係可能差唔多啦，即係唔好話爭咁遠啦個差距係啦，咁就會舒服啲嘅。如果唔係就即係我覺得長貧難顧嘅都係啦。外表方面點咧？要嗰啲外表正常啦，好似要靚女得㗎啦，咁高質素呢啲就撚喎，真係有佢。我覺得係 Marco 佢係好在乎嗰個第一眼望落去要好 sharp 嗰隻 feel，明唔明白？即係要第一眼望落去就咦好 sharp 喎咁樣，要好吸引到眼前一亮嘅感覺嗰隻嚟。搶眼嘅係啦，所以你要加油啦！即係要靚啦，簡單啲要靚啦。咁啊，使唔使又要咩高度啊咁咧？高度冇要求嘅，你應該係嘛？都冇乜特別嘅要求，冇乜特別，高矮都得嘅。高度正常啦，正常啦。有冇咩興趣咧？咁譬如你平時，我自己其實就比較多興趣嘅，因為我本身啱啱就即係講緊過去2024年啦，都馬拉松完成咗嘅。咁另外之前喺2-3年前渡海泳都完成咗嘅，新世界嗰個。咁啱啱嗰年嘅未去到，但係啱啱嗰個新世界嘅單車嗰個都參加咗，唔記得咗32定40。哇！3樣都有晒喎。係啦。同埋你成日行山。但係你冇玩鐵人賽，冇玩鐵人，反而係分開晒3樣。係啦，分開有玩過嘅。咁另外就比較中意滑雪啦。咁我啱啱隻腳都傷咗嘅，係啦。哦，又去咗滑雪嘛？你啱啱係咯。咁即係如果要揾一個女朋友，咪可以一齊去做運動會更加好咧？最好佢都會唔怕做運動啦，因為有啲好靚嘅女士佢就唔中意做運動噶嘛。係啊，真係唔中意做運動啊，真係。跑步又腳粗係咪啊？冇錯。跟住又話最好就躺平最好㗎啦。曬又曬黑又唔靚皮膚。冇錯，我就真係麻麻地。咁你有少少運動係 OK 嘅。係。OK，好，咁啊唞先啦，最後翻嚟繼續傾下。嗶哩吧啦，開大喇叭。好啦，嚟到 Chill Love 咧最後一節啦，咁啊 Marco 就知佢啦，嗱單身咗都有1年時間啦，咁啊之前嗰段感情就7年嘅 long 啲感情，咁嚟緊咧我哋呢個 dating 公司都唔得，你係我啲朋友圈裏邊真係少有仲係單身，你知嗱？係咪筍盤嚟啦？佢梗係絕對係啦嘛，絕對係。其實咧佢暗啞底咧仲有啲好堅實嘅實力咧。就係啦，我哋節目上就唔揭，即係唔揭露出嚟啦嚇，嗰啲係啦，即係嗰啲運動好氣啫，即係完全唔需要擔心㗎啦，喺嗰啲經濟狀況啊各方面啊嚇，咁所以佢就絕對係筍盤啦，筍啊真係，冇錯啦。咁同埋咧，佢嗱譬如我哋之前我就做主播啦，我做過空姐啦，我以前啲舊同事啊、空姐群咧全部結晒婚，都俾佢搞掂晒啦已經。我仲想配翻個空姐俾你都唔得，因為啲舊同事即係加晒。空姐你中唔中意啊？你驚咗啲人飛嚟飛去嗰啲喎？你之前係咪都有拍過空姐有冇啊？咁就冇嘅，地勤都試過，空姐就好似真係而家唔 OK 啦嘛，咪驚咗係咪啊？盡量唔好啦，係飛下即係飛咗又唔知去邊度住。不過其實空姐嗰個職業生涯好短嘅，咁可能佢都會落翻地嘅之後。係冇錯，咁所以咧我就真係手頭上啲舊同事嗰啲又已經介紹晒啦。咁所以你真係要快脆。咁你會配對嗰個，譬如好似 Marco 呢啲嗱，佢做一個都有翻咁上下啦，學歷啦，跟住咧外形好啦，跟住又有經濟實力啦，咁啊加上又專一啦、長情啦，要生小朋友嘅女朋友啦，冇錯嚇，咁啊喺一個地產嘅 agency 啦，咁啊即係工作又穩定啦，你會點樣配對咧？你我都已經配對咗有啲人選喺你個電話 list 裏面都有啊！第一個樣一定唔好太差啦，樣唔得就你啲西走咗。係啦，OK，太平庸樣貌唔得啦。跟住嗰個年紀過咗呢個高齡產婦年齡嗰啲，我又全部幫你西走噶啦，已經係咪先？幾 friend 先？講明生 B B 嗰又拜拜。係啦，唔係唔生啊，唔中意小朋友我都唔敢介紹俾佢，因為而家有啲女仔係我肯生啊，但我唔中意小朋友，你請我姐姐嚟湊佢咯，唔好諗住我有冇愛俾到佢啊咁樣，呢啲我都唔敢介紹噶啦已經，咁所以希望你就快啲發展下，抽多少少時間。咁算唔算難咧？喺配對嚟講，佢即係要生小朋友呢下喺呢個時勢。
如果女仔咧，講真嗱，喺我哋 dating 公司，如果個男仔咧喺配對之前係強烈講話一定要生仔咧，無形係對個女仔嚟講有壓力㗎。哦，但係如果一旦係中意嘅個女仔啊，中意小朋友嘅咧，就會係哇呢個好喎呢個。所以有陣時我叫佢喺啲活動啊，或者係配對過程，你唔好話一定要生仔，話隨緣。嗱，對於個女仔嚟講冇咁大壓力喎。但 Marco 嗰個唔係喎，佢嘅頭先講個宗旨係講得好好嘅喎。唔生仔結婚嚟做乜嘢？有啲壓力㗎，啲女仔真係，雖然係年輕，但係而家都哇一定要生㗎，哇咁啊真係有啲壓力，所以你要調節下呢個用詞方面，可能就會吸引到更加多嘅女仔，會好啲嘅。咁希望下一段嘅感情有冇人想即係俾個時間自己嘅出現啦？因為都知道可能 Marco 你而家可能都會同啲異性啊各樣都可能有少少 dating 下見下面嘅咁。有冇人已經係準備 ready 好隨時拍拖嘅咧？咁我覺得都睇緣分啦，係啊。可以嘅。我成日都催促你，我成日同你講，我話你要生仔，唔好年急。唔係你要生小朋友，唔好咁大年紀。我講真嘅。你講個女士唔好咁大年紀。唔係男士都唔好咁大年紀，真係嘅。咁你4字就黃金時。你要陪佢玩啊嘛。係啊，黃金年齡。渡海泳啊，大家可以游水游尖沙咀游個灣仔㗎。咁又係喎，真係計少咗呢樣嘢。佢想要冇問題嘅，體能好。所以我就同佢講，喂，你4字黃金年齡嗱一聲又結婚加生仔，今年好搞掂咯咁樣，係嘛？咁你渴望一個喂十個人嘅 list，渴望一段咩感情咧？都係其實都因為而家個社會唔同咗，我覺得咁啊，都希望即係比較簡單啦，同埋個女仔孝順啊咁。會比較好啲咯，係啦，唔好咁物慾咁重嗰啲咯，係啊，物慾冇咁重。使唔使同奶奶住噶？你咁傳統？咁啊，到時睇情況再傾啦，再傾啦呢個有。如果佢肯係歡迎嘅，係啦，咁都係要雙方去即係達成一個共識嘅，我相信係啦，就冇話一定要係某樣嘢。咁樣，咁我覺得而家即係香港嘅女仔俾你印象係點樣咧？因為你之前識咗個外國嘅外國生活嘅人，好唔同噶嘛。香港嘅女仔啊，香港嘅女仔普通咯。我因為都可能有少少市場脫節啦，咁啊有一部分就比較物慾性重啲啦，係啦。點解問你咧？因為其實啲人就話呢幾年香港嘅人其實都係變得好犀利。咁啊，所以女仔方面都可能啲性格啊，或者個樣都變得多，所以就問下你覺得係點樣？都係㗎，因為佢如果要揀翻有咁上下靚嘅咧，咁就好明顯個女仔自己都投資咗唔少資源喺自己呢度啦，係嘛？咁我都投資咗咁多喺度咯，咁我冇理由喺你身上咪淨係 serve 你一個啦，或者 even 係 serve 你一個都要喺你身上攞翻啲咁嘅成本啊、裝身。即係俾你覺得係物質重啲嘅都係。因為之前都曾經識過一啲比較靚嘅女士都係啦，咁佢哋真係會問你攞家用啊等等咁樣，佢係靚嘅，一齊過嘅嚇，需要曾經攞家用啊，即係女朋友咁可以開到口啊，即係佢會話前嗰段關係咁男朋友會俾咁，佢冇做嘢㗎，佢都有，就應該唔即因為以前就幫前男朋友手，冇做之後就做一啲類似 sales 嘅工作啊嗰啲咁樣咯。其實佢係想測試你嘅誠意，我覺得有陣時啲靚嘅女仔會用呢啲方法去測試。係咪㗎？唔係喎，我覺得唔係測試係真嘅。你俾佢一陣要，因為你都試過，真係要係咪啊？都試過。擺明都要㗎。即係你試過，你一個月之後佢又再話又再重提翻，即係又嫌你俾得少，咁就知道原來有啲咁嘅女仔嘅咁樣係啦。哦，明白，但係你要識靚女都要有呢啲咁嘅心理準備，曬下冷呢啲都要。靚女都係麻煩啊嘛。係啊，因為你就要講一個層次啦，唔好 A 啦，去到 B、C 都考慮下咁樣啦，好嘛？OK，好啦，希望快啲出現你嘅肯同你生小朋友嘅老婆啦。好啦，唔該 Marco，今日多謝，拜拜，thank you，拜拜。嗶哩吧啦，開大喇叭。